Urban Decay Naked Smoky 終於都到達咗香港咯，售價係港幣500蚊，大家咧都可以去 Urban Decay 嘅香港 counter 度買嘅，終於都唔使上網買咯。主要咧都係為一啲想發 smoky eye 嘅女仔而設嘅，有12隻色啦，4隻係 matte shade，跟住其餘嗰啲咧都係會有閃粉嘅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化一個行啲嘅妝，咁所以咧我就帶翻一個放大眼睛嘅 con 咧，去令到成個 look 係行啲噶。跟住之後咧就再黐翻一個雙眼皮膠紙啦，因為我一隻眼嘅眼皮比較上低嘅。最緊要咧就係搽粉底啦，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皮膚咧係剩翻好多啲紅印嘅，同埋就係皮膚本身係好容易就會紅㗎。喺一個咁強嘅燈光底下咧，更加清楚咁樣睇到我皮膚最底層嘅紅色都出晒嚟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你搽咗一邊面已經好明顯地係均勻咗膚色㗎啦，同埋我都唔使再用特別 concealer 喺一啲印上邊咯，即係加多一浸少少咧，就已經可以做到一個 conceal 嘅效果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用嚟遮我個黑眼圈啦。咁你睇到咧，其實佢係有好明亮嘅效果㗎。你見到搽咗一邊咧，已經係好過另外嗰邊好多咯。咁同埋咧，Maybelline 嘅 concealer 價錢亦都係好平嘅啫。咁大家可以去試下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會將剩翻少少嘅 concealer 咧搽埋喺眉骨啦，同埋喺眉上邊嗰個位嘅，令到咧嗰個感覺係飽滿啲。因為我眉上面嗰個位係比較上凹咗啲入去啊，即係你見到嗰個額頭嗰個位係啦。用眉刷梳翻順頭眉，再用眉筆去畫翻深頭眉啦，填翻眉裏邊嘅窿窿咧，咁成個樣咧就會 sharp 好多噶啦。用一支眼線筆去畫翻內眼線啦，仍然係好中意 Stila 呢一支眼線筆，因為我係完全用佢玩通宵咧都唔會用嘅。用一支 liquid 嘅 eyeliner 咧，就去畫翻我嘅外眼線。咁外眼線方面咧，我就唔會特登係畫去垂下啦，或者去太戚起，主要咧都係同我個雙眼皮去平衡。嗱，你可以見到陣間咧係同我個眼皮係平衡嘅，係啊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即係一樣方向、一樣 angle 嘅，咁就啱啦。主角咧終於都出場啦。首先咧，我就會攞一隻 matte 嘅顏色 Password 呢一個 eyeshadow 咧，就搽晒喺成個眼蓋上邊嘅個高度咧，大約就喺你嘅雙眼皮嘅高少少啦。我自己就唔會搽到太高嘅。拎起隔離呢一隻紫色有閃粉嘅 eyeshadow 叫做 Smolder 咧，就搽喺你嘅 outer corner 嗰度。咁你可以逐少逐少咁加上去啦，加到一個你滿意嘅深淺度，咁你就可以停噶啦。加完之後咧，你見到眼部嘅立體感咧係強好多噶。用 Dagger 呢一隻藍灰色嘅 eyeshadow 咧，就搽翻喺眼嘅前方，平衡翻成個眼妝，唔會俾人一個咧喺眉度好重手嘅感覺嘅。搽 eyeshadow 嘅方法咧，最好係逐少逐少咁樣掃上去嘅，會更加自然。再攞 Slanter 呢一個有閃粉嘅淺藍色咧，就搽喺眼嘅中央，咁就會令到隻眼圓啲噶啦。輪到用我成個 palette 最中意嘅一隻顏色就係 Armor 啦。咁呢個顏色咧就係有啲 metallic 嘅感覺啦，佢個閃粉咧係好多噶，所以咧你搽喺下眼線呢個位咧係令到成隻眼好出啦，同埋好似好靚咁樣咯，好中意噶。之後咧，我就會用一支乾淨嘅 eyeshadow brush 咧，去清潔翻可能一啲出咗界嘅 eyeshadow 啦。咁其實你掃翻走佢咧就可以噶啦。夾完眼睫毛之後咧，我就會黐假眼睫毛。係啊，假眼睫毛啊，係咪第一次見我黐咧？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細執、好細執嘅假眼睫毛嚟嘅啫，喺中間後方少少嘅位置度黐。如果咧你黐得太喺尾嘅位置咧，就會令到咧你嗰個眼好似望落去好攰咁嘅。咁所以咧喺中間度開始黐咧就啱噶啦。用 mascara 咧 blend in 翻啲假同真嘅眼睫毛啦，同埋就係唔記得搽埋下邊嗰啲眼睫毛啊，因為咧令到隻眼係放大好多噶。打陰影嘅部分啦，都喺顴骨下邊嗰個位掃翻啦。咁你都係整呢個好奇怪嗰個樣咯。跟住之後咧就會係拉埋去耳仔側邊呢度，跟住就帶埋上去喺你額頭近髮線嘅位置啦。再攞一個 highlight 嘅顏色咧，就搽喺鼻骨上邊啦，同埋咧就係額頭打橫咁樣過，帶埋落去下邊眉上邊嗰個位，同埋就係頭先搽 shading 嘅上方。
打鼻影嘅時候到啦，因為for鼻扁嘅我咧，我就一定要打鼻影嘅。咁打完鼻影之後咧，我就可以搽翻胭脂啦。呢個咧係我近期好中意嘅一個胭脂啦。咁搽完胭脂喺蘋果肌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撲翻碎粉啦。撲完碎粉之後咧，成個 finishing 係靚好多噶。最後咧，我就會用我近期最中意嘅一支唇膏，新買㗎，係 Dior 咧佢 poster 嗰張嚟㗎，個色好靚。佢係一個好桃紅但係偏紅嘅桃紅顏色，我覺得好特別，超靚。同埋咧，佢都幾保濕咯，我覺得。咁最尾呢個妝就完成㗎啦，希望你哋會中意呢個妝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